即係你要擔心我假髮會唔會轉到嗰陣時飛走啊？佢就將一個觀眾嘅頭咧塞咗喺個 T 恤裏邊。其實我哋好 nice 嘅，我哋都唔會無啦啦就咁樣刮你一巴。歡迎收睇《男男女女加點情趣》。Hello， 大家好，我係 Alison 侯嘉明。Hello， 我係 Kman 李嘉敏。係時候介紹我哋嘅重點嘉賓之前，都要同大家先講一講，先嚟 subscribe 我哋嘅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 就我哋可以逢星期四嘅晚上時間咧準時首播見啦。好，我哋今日嘅揾到呢一位嘉賓係非常之隆重要介紹嘅，因為佢係我偶像，亦都係即係我見過好多演出啦，就係香港非常之著名嘅變裝皇后 Queen of Hong Kong Queen Kong。Hello， 大家好，我係 Queen Kong， 多謝你今日請我上嚟做呢個節目，希望我今日可以解破下大家嘅疑問啦，或者我哋嘅社會上嘅一啲誤解啦。好多謝你上嚟我哋呢一個節目啦。其實咧，我哋都有好多問題想問你啦。我第一次真係見到你喺舞台上表演啦，即係其他嘅各種形式嘅場合唔計下，就係對上一次嘅基Games，因為你都係一位司儀啦。嗰次嘅經驗係點樣樣呢？基Games嘅經驗真係一個好龐大嘅榮譽，基本上我係represent 緊香港啦，咁我就幫佢哋嗰個 Gala Night 就去做司儀啦，咁同埋佢哋個閉幕儀式去將呢個基Games嘅成果去遞俾Valencia 嗰個城市，咁所以其實呢個都係算我一個好大嘅一個 MC 嘅一個角色去。即係基本上係一個 international event， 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好開心，佢哋會考慮到去揾我。係啊，嗱嗰一次當然係隆重啦，嗰個規格又高啦，個意義又好大啦，同平時可能你做開嘅演出嗰個壓力會唔會都多好多呢？其實好 surprisingly， 我唔會覺得 nervous 嘅，我覺得唔知點解我係唔會覺得上台之前就喺度震，因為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正常嘅事。其實作為一個drag performer 啦，其實我個主要個任務就係去娛樂大家，咁同埋我哋係要用一個係好淡定嘅、好 high energy 嘅方法去做，所以其實我就算平時嗰啲 show 都係啲club 啊或者酒吧嗰度，其實我都係會將即係裏邊我自己將個規模放大啲。其實好似呢個好大個 bar 咁樣啫嘛，即係將伊利沙伯體育館變成咗一間餐廳啦。係冇錯冇錯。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就係我會用呢個方法去喺唔同嘅情況底下去應變翻。其實講得好啱嘅，好多時我哋會講 drag 啦，我哋就會講係一個 performer，係一個演出者、一個表演者、一位嘅娛樂師咁樣樣啦。你第一次 drag 嘅經驗係點樣開始嘅咧？咁我同好多人都係會用萬聖節咧去用呢個機會咧去變裝嘅。咁 drag 喺中文嘅個 term 就係變裝啦，無論你係變裝皇后、變裝皇帝都好。咁係啦，我就7年前就係一個Halloween show 去表演咯。咁我有好多啲 sister 去幫我去揀衫、化妝嗰啲咁樣，係，所以其實係一個 team effort。係啦，係一個好難忘嘅一個經驗。咁你由第一次見得到鏡中嘅自己變咗妝之後嘅形象，嗰個感覺你仲記唔記得呢？記得嗰個感覺咧真係好神奇嘅，因為你望住塊鏡，你會覺得佢係一個唔同嘅人嚟嘅。咁但係同時間咧，佢係一個將你自己嘅情緒同埋自己個性格去放大嘅一個模式。咁所以喺嗰一刻其實係個自信心係爆棚。即係覺得自己係可以征服世界咁樣。頭先我哋喺正式開鏡之前都有傾過一樣嘢呵，即係其實咧我哋諗就諗到，哇！一定係好大嘅人生逆轉啊咁。但係其實聽過 Queen Kong 所講咧，只不過係好似我哋平時去咗個波，化咗個行啲嘅妝，換咗件靚啲嘅裙，都係俾到自己一個好唔同嘅感覺。係啊，同埋我見到啊 Queen Kong 咧，其實係一路即係無論係鏡頭後邊啦，同埋鏡頭前都係好自如嘅。嚇嗰種豔光四射咧，係好似由裏邊咁樣去散發出嚟。咁我都好想問下 Queen Kong，嗱你咧其實係上到去舞台嘅時候咧，就係演繹一個女性最豔光四射嘅嗰 part 啦。咁其實你覺得你嘅眼中，你覺得即係個女性最豔光四射，你應該係點樣去演繹咧？咁樣樣。
其實呢樣係好難答嘅，因為其實女人味嚟講，其實係個個女人都係唔同嘅。咁所以我只會用我自己個方式去做。我通常咧，我就透過我基本上有10年嘅鋼管舞經驗，嗰啲舞步啊同埋舞段咧，去真係去演繹翻我自己所謂認識嘅同埋我自己所知嘅一個女性化嘅表現，同埋我自己覺得我自己嘅女人味會係點樣，因為其實個個都唔同。咁通常我都會話咧 ，drag 對我嚟講咧係對我對女性嗰啲表演者嘅一個貢獻，即係我好 admire 嘅嗰啲90年代嗰啲 pop star 啊，或者我哋香港近啲嘅梅艷芳啊，其實個個女人都係唔同，但係咧，我覺得佢哋通常就會表達到就係佢哋個 fierceness，佢哋個大膽行出嚟，去真係娛樂同埋去做自己咁嘅感覺咯，無畏無懼嘅嗰個精神，係啊，都緊要㗎。嗱，首先講翻你頭先提到嘅鋼管舞啦，嘉明咧某年前都曾經試過玩呢樣嘢，我都試過，係咪啊？即係除咗係成大髀都係瘀傷之外咧，你會覺得哇，原來係咁難嘅一件事，係一個全身嘅 cardio，唔單止，仲有好多嘅功力先至可以真係跑到上條管上面啦。哪怕要轉啦，要倒轉啦，有好多唔同嘅花式啦。你又點解會揀鋼管舞嘅咧？開頭初初咧，我睇第一個表演嗰陣時候，覺得哇，好似係一個馬戲團，係咯，啲人係喺空中裏邊飛緊嘅，同埋轉動緊。咁基本上我就 instantly 就覺得呢個舞步係值得係一試嘅。咁直到我真係離開到地面嗰刻，就真係另外一個感覺咯。感覺真係用你自身全力去真係喺個空中嗰度停留，同埋喺度飛，同埋轉緊。咁所以覺得其實好多人都係諗超能力嗰陣時就係我想飛。我覺得鋼管舞係一個令到你有同一個 experience 嘅方法去感受到飛呢個感覺咯。由你開頭去練習鋼管舞啦，去到 drag 住嚟試鋼管嘅時候，個感覺又會唔會再多一層意義咧？其實 drag 住嚟做鋼管舞咧，其實個 moving parts 好多嘅，即係你要擔心我假髮會唔會轉到嗰陣時飛走啊？或者其實譬如話有時 drag 嘅話，你係想包晒成身，即係譬如話着絲襪啊，咁嗰陣時候就我冇得着絲襪噶咯噃，着唔到啊！如果係啦，我冇得着腰封噶咯喎，咁樣咁所以其實好多嘢都要去考慮翻。咁但係其實因為我自己跳鋼管舞個風格咧，就係都係通常係會俾人見到嘅所謂嘅女性化，因為我覺得呢一種喐動個方式係真係可以同你自己嘅內心嘅自己同埋你自己最 intimate 嘅方面咧去演繹出嚟，同埋去 express 出嚟。咁所以其實 drag 住嚟跳嘅，其實我會覺得嗰下即係嗰下嘅女人味或者嗰下嘅豔要係高咗啲咁樣。係，我哋開頭都有講過咧，我好欣賞就係 Queen Con 今日介紹咗一個新嘅形容詞俾我哋聽，就係變裝啦。我喺開頭嘅時候都有諗設計問題上面咧，我都想諗下究竟有冇啲比較貼切嘅形容詞去形容 drag 咧？以前我哋詞彙冇咁多嘅時候咧，只會諗到去泰國睇 drag show 咪係睇人妖 show 咯。但係廣東話你知真係好衰㗎嘛，有時候個妖就已經好似係加咗啲貶義落去啦，或者妖魔鬼怪咁先至係妖啦咁，所以整體嘅感覺一講人妖呢個 term 咧，唔係幾舒服嘅。但係而家有個完全唔同嘅角度去到講，咁你會唔會覺得普遍嚟講，其實個接受程度又大咗咧？係，我覺得始終好多時候我哋都要有一啲詞語嘅方面去開始改善，或者去轉下人哋個諗嘅方法嘅。咁其實變裝嚟講，如果我哋淨係睇變裝，基本上變裝係 transform。係。咁所以其實無論你係變裝銀行員、變裝廚師，因為你唔會成日都係做廚師噶嘛。你翻工嗰陣時係廚師，你翻到去就係自己。但同時間你做廚師嗰陣時，唔代表你唔係你自己。咁所以好多時候呢啲嘅演繹嘅方式同埋呢個去understand 嘅方式係比較好啲咯。人妖呢啲係我覺得就係比較舊啲嘅詞語啦。咁我都同意你講，其實我細個嗰陣時都係跟團去泰國啊，咁你會見到啲人妖佢
做嗰啲 show 咁係有華麗嘅，有搞笑嘅，咁我覺得即係好多時候啲人就會記住啊搞笑嗰下，即係好似我有一次見到就係有一個個上身好豐滿嘅一個表演者咧，佢就將一個觀眾嘅頭咧塞咗喺個 T 恤裏邊。咁我自己覺得好搞笑嘅。咁但係好多時候有啲誤解嘅人就覺得啊好娛樂地嘅嘔心。咁佢哋就覺得啊係咪個個唔係 binary 嘅，即係唔係個個真係覺得自己係100% 男100% 女嗰啲人？中間嗰啲嘅係咪個個都係咁樣咧？咁樣，所以我覺得就用翻變裝呢個方式去解釋翻就比較好啲咯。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覺得香港人嘅誤解就係佢覺得 drag 嘅人士咧，佢哋一係就係已經變緊成，或者佢係跨性別人士。咁其實變裝呢樣嘢其實唔係 exclusive 去一個 society 嘅社會裏邊嘅。其實任何人都可以變裝，無論係女性變皇后、男性變皇帝，或者女性變皇帝、男性變皇后咁樣。其實個 combination 係永遠都係唔會完㗎咯，無限嘅係。其實呢一個信息真係非常之好，亦都係我哋好需要更加多啲去廣泛接受認同嘅一種嘅諗法。始終咧，我會覺得變裝俾到你嗰個意義，好似 Queen Kong 話齋，都係一個 transformation， 都係一個改變嘅一個過程。但係變裝唔等於我嘅終極目標，我以後都要變成我嗰一個嘅目標啊嘛。所以直都係令到另一個都係大家都會覺得一定要問嘅問題，係唔係一定係同性戀嘅男士先至會去試變裝嘅咧？呢個係錯嘅。其實變裝無論你係皇后皇帝都好，其實佢最基本咧，其實係一個藝術。係一個 artistic 嘅 expression 嚟嘅啫。咁譬如我今日我呢一副裝束就係我個主播嘅 realness，即係我係陣間咧可以去隔離房咧去講下天，係財經或者天氣咁樣都得嘅。咁有時就係我哋要揾呢啲比較係幽默啲嘅方式去對待呢樣嘢咯。因為有時候可能我真係想做一個牛，咁啊成身着住牛嘅 print 咁樣，咁係咯。其實 drag 其實做乜都得嘅，無論你係直嘅好、基嘅好、雙性戀都好，乜嘢都好，都可以做。我其實一路聽咧，就我好中意你用嗰個 transformation 呢個字。我喺度諗緊就係話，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有需要㗎嘛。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過程，就係我好知道我自己想點，我好舒服我自己 be myself，然後我又好知道乜嘢嘢嘅狀態係令我覺得我自己係最靚、最開心、最光芒四射。咁我覺得其實每一個人都好需要呢一個過程。咁樣樣，其實好多時候啲 drag performer 咧都會用 drag 呢個過程去真係認識自己究竟係邊個嘅。咁其實好多時候都係有好多嘅人，其實嗰個觀念去覺得 drag 嘅係已經係想變性嘅咧，其實又唔係100% 錯嘅。因為好多時候有啲人就會用 drag 呢一個 vehicle 咧，去真係發掘自己係點樣。係啦，咁所以其實好多人都係慢慢會用 drag 咧去慢慢 transition 去到佢真正嘅自我咁樣咯。咁係，所以我覺得又唔係話一個100% 錯嘅觀念嚟嘅。咁但係我覺得就首先要你如果遇到一個 drag 嘅 performer， 唔好即刻去以為佢係一個跨性別人士或者點樣咯，佢真係認識下問下佢。其實我哋好 nice 嘅，我哋都唔會無啦啦就咁樣刮你一巴。可能舞台效果會啊。係舞台效果。係啊。嗱，咁你自己嘅發掘過程咧？我自己嘅發掘過程其實我自己基本上都係一個表演者嚟嘅啫。咁我就用 drag 呢一個方式咧去表達我自己內心嘅女性化同埋女性嘅基本上個 essence 出嚟。咁其實呢一個其實我化完呢個陣間卸妝其實冇㗎啦。咁啊去到下一次咯咁樣。咁發掘個過程都我覺得我自己同我變裝之後嘅性格又唔係話100% 唔同嘅。同埋我個
內心思想亦都唔係100%唔同咁樣。係，即係你就唔會諗住透過呢個過程，我中意咁，我會去變性啦。冇錯。都係一個相當之有趣嘅問題。好似學 Queen 講話，真係想了解多啲嘅，咪問咯，係咪都唔介意問啊，都好可以好開心見誠咁樣去講嘅。嗱，我都有好多嘅問題想繼續問 Queen 講嘅，譬如話今日呢個造型究竟用咗幾多時間呢？同我呢個造型爭幾遠呢？嗰個喺準備上面，又或者係其實喺呢一個嘅過程啦，或者係你 drag 嘅呢一個唔同嘅經驗當中，喺性事上面又有啲乜嘢嘅不同嘅體驗呢？我哋不如下一集再請 Queen 哥同我哋講多少少嘛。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噃。不過如果你都有問題想問嘅話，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或者 email 俾我哋都得㗎。下集見啦，拜。健康好人生 YouTube 頻道訂閱有賞，送你 eTeenNet 珍藏版2024年曆卡同精美筆記簿，立即行動啦！